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普賢菩薩行願品十大行願，我哋聽咗就要學，學咗就要做，做就係叫修行啦。修行好簡單，就係將我哋一啲唔好嘅行為、唔好嘅習慣去改變，因為呢啲唔好嘅行為、唔好嘅習慣會令到我哋痛苦，令到我哋唔開心，令到我哋困惑，令到我哋煩惱。普賢菩薩呢個行願去行嘅時間，除咗改變自己，而最大嘅願呢，就去幫助別人。你去幫助別人，就係改變自己。所以我哋好多時成日講，好多人我想自己好啊、快樂啊、幸福啊、如意啊咁樣，我點樣做先得啊？我改啲乜嘢啊？好多時咧就向自己去改啦。我改呢個，改呢個，我點？其實講來講去改，我哋如果就係向自己裏邊嚟改嘅時間咧，嗰個成就、嗰個改變嗰種嘅力量咧，圓滿到我哋嗰種嘅力量咧，其實係冇咁大嘅。如果我哋能夠對外咧，嗰個力量先大嘅。我改變自己，我想開心啲，咁你想開心點啊？你將呢個開心就要去俾人哋，俾人哋你就開心，即係你幫助人哋，令到人哋去開心，你自然會開心。但係喺世間上面，個個都係站喺自己嘅立場去為自己諗，冇諗過原來我哋能夠成就別人，就係成就到自己。成日覺得好似益咗人哋咁樣，令到自己更加痛苦、更加辛苦。嗱，呢個咧就係凡夫嘅想法啦。所以我哋去學佛嘅時間咧，就唔好再用翻凡夫嘅心態，用我哋一個叫小我去諗嘢、去想嘢。用一個叫大我，咩叫大我啊？即係大家同我一樣嘅叫大我咯。即係你我冇分別計較，咁咪叫做大我咯。即係你即係我，我即係你咁啊，係咪啊？咁樣咯，係咪？我嘅即係你哋嘅，係咪？呢個先係普賢菩薩教導我哋呢個嘅精神神髓。我哋能夠深信啊！上次講到，我哋能夠深信，令我哋滅除五無間嘅罪喎，係咪？我哋好多時覺得呢個世間苦啊，好多唔開心啊，哇！我哋點樣離開啊？原來你深信，佢將你去成就別人、幫助別人，你就會離開呢個五無間嘅罪啦，係咪非常之好啊？我哋亦都有光明，唔好好似黑暗咁樣，唔知點行啦，遮蓋咗啦，冇智慧啊嘛，係咪？困惱啊嘛，煩惱啊嘛，係咪？匿埋咯，咪黑暗咯。咁當然啦，我成日講喺呢度文字上、理論上，邊個唔識講啊？做起上嚟當然係比較困難嘅。
困難唔緊要啊，我哋慢慢做，慢慢改咯，係咪？只要你明白呢一個嘅道理，喺我哋人生之中，去慢慢成就就得㗎啦。難改係因為我哋過往無量劫之前，直到而家，我哋其實未能夠識佛法、明佛法，積集咗好多嘅唔好嘅業障，令到我哋去改變嘅時間咧，唔會一下子澄清，一下子轉好嘛。我雖然做好咗，但係你成堆業障，係咪？我哋成堆業障喺個前面，你改好咗嘅時間，都係仲有好多業障會出現㗎。所以我哋明白一樣嘢，學佛唔係我哋今日學咗佛啦，點解我唔會好嘅？其實你好咗㗎啦，知唔知啊？好咗好多㗎啦。如果你未學佛之前咧，話我啲業障一路積聚落去咧，將來更加差。但係你明白嘅時候已經改好咗啦。有啲另外自己唔好嘅業障，你唔好話做好啊，唔做啊，係嘛？係嘛？咁或者做少咗啦，都可以成就到好多㗎啦。所以呢個咧就非常之好㗎啊！咁好啦，我哋講咗，我哋人生裏邊喺一生之中，我哋可以去改變自己，但我哋最驚我哋臨命終嘅時間，我哋點算啊？一個人咧點解會驚死啊？驚死就因為我哋死咗唔知去邊啫嘛，死咗你知去邊冇問題咯，係嘛？我死咗去阿彌陀佛國土嘅，哇幾開心啊，係嘛？啊死咗原來可以達到我哋嘅理想嘅，係嘛？因為就算我哋小我都好啦，即係我好即係用我哋呢一世自己嘅心啦，我哋想去升天又好啦或者去富有嘅地方啦都好，因為你做咗咁多嘅善行嘅時間，你都能夠知道原來我去到一個叫好嘅地方，人生一定會離開嘅，冇可能唔離開呢個世界嘅。但係離開咗之後咧，我哋最緊要我哋去咗邊嘛？去咗邊出生嘅時間又完啦。又繼續啦，完咗又離開，又繼續去邊呢？去上晝，就好似我哋講每一個活動，每一日日出日落。你今日你能夠知道聽日有光明，聽日幸福，聽日去邊度玩嘅，你係咪好開心啊？哇！原來聽日好苦嘅，聽日仲慘嘅，聽日唔知有冇飯食嘅咁樣，係嘛？話聽日啲冤親債主嚟揾我嘅，咪苦咯，好驚，好驚聽日嘅來臨，係嘛？好驚今日嘅結束，好驚聽日嘅來臨。但係原來聽日又係美好嘅，你點會驚今日嘅結束咧？係咪啊？亦都歡迎好開心聽日嘅來臨啦。同我哋嘅人生一樣，只係我哋一日之中咁短，我哋人生又咁長，但係我哋生生世世如是者咧，就如是一個啦。咁好啦，你睇咗之後咧就明白到，所以今個禮拜又再講咯噃。嗱，臨尾四嗰行尾嗰段啦嚇。你能夠跟住普賢菩薩呢個行願去修行嘅時間啊，又復是人臨命終時，最後剎那，一切諸根悉皆散壞。當我哋離開呢個世間嘅時間，最後嗰一剎那，即係最後嗰一刻，我哋諸根即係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全部冇晒，腐壞晒，攞唔到，捉唔到，係嘛？變咗灰塵啦，唔變灰塵，只係話如果係土葬就來天變啫，係嘛？你啲我哋啲肉啊血啊都化晒啦，係咪？仲有啲骨喺度啫，骨到咁上下，啲骨都化埋啦，不過時間長啲化咁解啊嘛。而家火葬嘅就好快脆化晒，變咗灰塵啊！再喺呢個叫綠色殮葬嘅時間，鋪埋嗰啲草地裏邊，啲塵咧俾風吹都唔知去咗邊啦，係咪？所以話我哋喺呢個世界有冇我哋可以，我哋嘅身體，你有乜嘢值得留戀咧？原來呢一生之中都會散晒。我成日講就係一樣嘢，我哋唔止留戀，即係我哋唔係睇小我哋嘅身體，我哋呢個身體永遠唔係可以捉到、拿捏到，但係你去可以運用呢個身體，呢個係重要噶嘛。即係你眼耳鼻舌身意可以運用到，即係你嘅金錢、你嘅財富唔屬於你嘅，但係你可以運用啊。嗱，呢個最重要。你識得去運用咧，你就成就好多人噶咯。呢個就係我哋個福分啦，係咪啊？
我哋嘅德行啦。你用你嘅金錢、你嘅財物識得去運用得好嘅時間，你咪有福咯。我哋嘅身體、眼耳鼻舌身意做得好嘅時間，你咪有德咯，係嘛？你咪有智慧咯。所以雖然唔係永恆會散壞嘅，但係你明白呢一樣嘢嘅時間，你行嘅時間咧，雖然散壞，仲有一切親屬悉皆捨離。我哋嘅親人、你嘅父母、你嘅妻兒、你最錫嘅妻兒、你最好嘅朋友、你嘅親戚，所有嘅身邊嘅人都同你分開啦，唔可以同你一齊走嘅喎。你叫走都唔制啦，唔係你走大佬，我第日相見啦，係咪啊？我唔會同你啊，啱啊，都會捨離。就算我哋講啦，就算同一時間好似以前啲皇帝咁樣，我死咧，因為啲嘢全部屬於我嘅，我要你陪葬咁樣，係嘛？陪咗一齊，喺表面上、形式上係陪埋佢一齊離開死啦，係嘛？但係各有前路啊！你有你去嘅地方，佢有佢嘅地方，即係呢個形式上好似陪住你，但係都係捨離咗嘅。咁你話我哋身邊所有嘅嘢，有乜嘢係屬於我哋嘅咧？冇嘢，都會捨離晒啊！嗱，呢一樣嘢講到嘅時間，捨離唔係話捨離啦，話知佢啦，唔要啦，都冇啦。但係亦都係喺呢一個世間之中，我哋有個緣啊嘛，啱唔啱啊？我哋身邊嘅親人、朋友、眷屬，同我哋有個緣啊嘛。雖然佢捨離咗，但係喺一刻捨離嘅時間，都會相聚嘅噃。所以叫我哋唔好拿捏得咁緊，我哋成日俾個世間嘢捉到我哋個好緊，但係我哋又要去拿捏住佢喎。點樣拿捏住佢啊？結好嘅善緣咯，做好佢哋咯，成就佢哋，幫助佢哋咯，係嘛？身邊一切嘅人，你咁錫佢，你咁中意佢，同你仲係有眷屬，有咁好嘅關係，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做好呢個關係，幫助翻我哋一切嘅親人咧？呢個重要。咁第日我哋相見嘅時間就有個善緣啊嘛，係嘛？好相見喎，第日我哋咁所以，但係我哋又唔會令呢樣嘢我哋日日要捉住佢，要見啊，冇咗唔得㗎咁啊，所以呢個就智慧就出現啦。咁喺度講解嘅時間咧，大家亦都可以明白到一切威勢悉皆退失。你幾有權力都好啊，幾威都好啊，你統領全個國家又好咧，你統領全世界都好啊，係嘛？你睇過往嘅皇帝，哇幾威水，我要打呢個咁樣，我統領幾多？但係啲皇帝好有威權威，即係好有權力嗰啲戰士，都係離開咗個時間。佢個勢點啊？都冇。我哋成日講好多時，富不過三代啊！有冇聽啊？富不過三代，富貴好難留到去第三代。我哋講有陣時一代不如一代，即係話你可能好辛苦，努力揾埋好多，或者好有威。喺呢一個時間，你可以護蔭到你嘅後輩，即係下一輩。下一輩可能享受咗你嘅福分，再下一輩都可能享受你嘅福分，但係之後就會散壞㗎啦。或者你前一生嘅時間，啲父母嗰啲咧就冇你好叻，你識得自己創業，你可以令自己起家，所以話令到自己起嘅。呢啲係全部都係靠你自己，你靠你自己，你可以有呢個富貴嘅時間咧，你可以留到去護蔭到後邊。但係後邊呢個護蔭，除非佢自己有呢個嘅福分，佢有受到你護蔭嘅福分啦，佢自己識得去咩啊？去成就自己，識得做好自己，咁佢咪個福咪出現咯。但係有幾多個好似你咁叻啊？即係個創業嗰個咁叻啊，成就咁叻啊？啱唔啱？佢可以維繫到或者做得好，但係耐啲都係冇啊。所以你睇過往嘅戰士又好啊，將領都好啦，國王都好啦，皇帝都好啦，
佢哋做到嘅時間咧，你睇佢啦，後一代咧都係漸漸都會完啊，或者衰落嘅。所以你幾威都好，當你完咗嘅時間咧，你就會退失㗎啦。呢個威勢，你喺度你威嘅時間，你有力量嘅時間，個個怕你，但係你一走嘅時間咧就冇咗啦，所有嘅嘢都散晒㗎啦。你喺度嘅時候，你做一個譬如你有好多嘅物業，有好多個財富，或者同銀行貸咗款，係咪？或者你公司幾好，當呢個咁有財勢嘅時間，佢一離世嘅時間咧，會出現咗咩問題啊？爭家產咯。你有啲生意經營嘅，有啲數未找嘅，全部嗰啲商家都嚟同你成間公司去問你攞錢咯，係咪？你嘅兒女嘅同你分身家咯，係嘛？你幾威，你嘅成本又分晒你身家咯，係嘛？你幾威嘅時間，你嘅兒女有你護蔭嘅時間，個個對你好，但係你一離開嘅時間，你嘅兒女已經失咗呢個護蔭嘅時間咧，就點啊？個個唔會好似以前對你咁尊重噶啦，對你啲兒女，你知唔知啊？所以呢個威勢就自然失咗噶啦。所以大家亦都明白到，原來我哋離開嘅時間，我哋喺度咁多嘢，原來全部都要漸漸冇咗嘅噃。所以我哋話你幾威都好，你可能幫到你嘅兒女都好，幫咗呢個人都好，但係你一離開嘅時間咧，你呢種嘅威勢咧、幫助咧，其實咧都失咗噶啦。所以我哋要教兒女識得自立，識得自己種福係好重要嘅。你可能留咗啲家產，好威，你喺度俾個兒女可以享用，但係佢唔識自己種福嘅時間，佢自己都會一路咁樣衰落噶啦，明解嘛？所以教個兒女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教佢自己識得收福收惠，佢自然會成長噶啦。你嘅威勢、你嘅成就、你嘅財富都係屬於你嘅。只係能夠護蔭到佢一段時間啫，咁樣大家明白啦嚇。宰府大臣，宮城內外，車馬車乘，珍寶伏藏，如是一切無復相隨啊！所有你身邊嘅大臣都好啦，你皇宮裏邊所有嘅物質都好啦。你有幾富有啊？你嘅座駕啦，你有呢個叫車馬車乘啦嚇，你有勞斯萊斯又好啊，法拉利跑車又好啊，有幾靚嘅王國都好啦，係嘛？有幾多金銀珠寶都好啦，係嘛？我哋離開呢個世間嘅時候，乜都唔係我哋嘅啦，冇咯，萬般帶不走啊！咁帶不走點啊？如是一切無復相隨，唯此願王不相捨離啊！但係你行呢個普賢十願呢一個願王唔會走失，即係話你呢個嘅智慧，你呢個嘅自性，你呢個菩薩行係唔會走失嘅，你嘅菩薩修行，你嘅智慧，你嘅福分，你一切嘅功德係唔會走失嘅。同樣，我哋明白到，原來你有呢個願王，生生世世都可以跟住你，你亦都可以去運用你呢啲嘅智慧，你嘅願王去成就一切嘅大眾。雖然帶唔走，但係你福分冇走到啊嘛，你業冇走到啊嘛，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嘛。業隨身即係話你所做嘅一切善業又好，惡業又好，佢都有個果噶嘛。呢個行為業即係行為啊，你嘅行為佢有個果噶嘛，呢個果咪但係來生再出現咯，帶住出嚟咯。咁你既然行得普賢十願嘅，
呢個願王嘅，即係話你有個善果啦，就會出現啦，咁你咪更加成就咯。咁大家明白到啦，普賢十願咧喺呢度嚟講咧，點解我哋成日要念，成日要行咧？原來可以幫助我哋生生世世，直至我哋成佛為止。咁你諗下呢個願王幾咁重要咧？於一切時引導其前，即係話你能夠行到普賢十願嘅時間，我哋離開咗呢個世間，一切時任何時間都好，都會引導住我哋向前行啦。你點樣去邊度都好，所以我成日講噶，我哋完咗呢一生去邊有乜所謂啫？去邊你都係行菩薩道噶啦，你都行普賢願王噶啦，跟住呢個行噶啦。喂，上天好定係落地獄好啊？上天落地獄有乜所謂啊？你問下菩薩啦，菩薩佢上天定落地獄嘅？無處不在。咁你話地藏菩薩落地獄，我哋落地獄苦啫，佢落地獄救眾生啊嘛。所以你去邊度有乜所謂啊？你都行緊普賢十願，佢哋苦你唔苦噶，你係救佢哋，你幫助佢成就佢啊嘛。所以佢冇苦呢樣嘢，佢只有慈悲呢樣嘢。所以我哋講個慈悲心好重要所以向前啦，其前完咗呢個慈悲。咁大家諗下，假設我哋呢一刻離開呢個世界嘅時間，大家仲有咩擔心咧？我冇嘢擔心，因為我哋行緊普賢十願。我哋擔心會唔會擔心我去邊度啊？哎呀，我原來一生去邊啊？哇！咩我哋講喺殯儀館嗰度有人幫你計，哇！你咧就咩生天道、咩獄人道、畜道、地獄咁樣。不過你放心，而家殯儀館唔會幫你寫去畜道、去地獄嘅最多話生善道天嘅啫因為點解啊？哇！你諗下，如果你係一個親人寫件唔係嘛，我媽落地獄咁慘點算？所以基本佢淨係同你做一個殯儀嘅啫嘛，係咪啊？做完個殯儀之後佢就完啊嘛，咁咪嗰陣寫你上天道啦，係咪啊？起碼你喺度做得開開心心啊，利是都會封俾多封啦，唔啱啊？係嘛？但係其實佢去邊佢唔知啊，佢噏嘅啫嘛。咁我哋其實唔需要擔心去邊冇所謂，隨你嘅願而生，所以隨願而生，成願再來，係咪啊？再來邊度啊？你去願去邊咪去邊？你個願可能去好多地方嘅喎，因為你所分身遍滿8000萬億恒河沙世界，每一世界化8000萬億身，每一身最重要一樣嘢係到8000萬億人啊，知唔知啊？令歸敬三寶，永離生死，正涅槃樂所以冇問題嘅咁去邊度啊？原來普賢菩薩，你行普賢願咧，圓滿到我哋大部分人，我哋小我嘅心又好，即係好細個我哋嘅心都好啦。我哋好希望喺一個地方嘅，而家發揚緊，我哋而家喺呢一段時間發揚緊呢個叫淨土宗，好流行亦都好方便嘅法門。講咁多，做咁多我哋要信願行3樣嘢先可以去到嘅，就係成日講嘅咩啊？原來一剎那即得往生極樂世界啊！圓滿到我哋一切大部分人嘅心願。喂，咁我行大乘嘅喎，去極樂國土，你解話我願去邊去邊？一切菩薩、聲聞、眾生都發願去極樂世界。所以無論你係邊一乘嘅人啊，大乘又好，小乘又好，人天乘人嘅人都好啦，都唔會喺度受呢個六道輪迴嘅受苦。咁你話我人天乘唔喺六道輪迴受苦，我小乘唔係修清淨嘅咩？去阿彌陀佛國土，阿彌陀佛係快樂噶嘛？咁但係點解都要發願去阿彌陀佛國土咧？起碼成就咗先，因為你行得普賢菩薩呢10大行願，你就係菩薩。去到阿彌陀佛國土就係上品上生，明解嘛？喺一剎那去阿彌陀佛，所以到已即見阿彌陀佛、文殊師利菩薩、普賢菩薩、觀自在菩薩、彌勒菩薩、
此諸菩薩色相端嚴，功德具足，所共圍繞。去到阿彌陀佛國土，你能夠見到咁多菩薩，你一定係行大乘，你一定係菩薩行噶啦，唔係你見唔到嘅。我哋講我哋行小乘嘅，去到咪中品中生咯，係咪啊？中品啊，如果我哋人天乘嘅，咁咪行下品咯。咁佢呢度講到你行普賢菩薩去到阿彌陀佛國土極樂世界喎，見到阿彌陀佛，見到咁多菩薩，見到菩薩即係同類相聚啦嘛，係咪啊？物以類聚啊嘛，你趣向邊一度就趣向邊一度嘛。你都行緊菩薩道嘅，你有呢個興趣嘅，咁梗係見到菩薩啦。即係你係佛教徒，你嘅興趣就係佛教，咁你去旅行都係去佛寺啦。哦，呢度佛寺我想去啊，係嘛？啱嘛？拜下佛都好啊，就算你去旅行都揾個佛寺去行下啊嘛。你都唔係嘅，如果你係一個我哋講你係一個足球迷咁樣，你去旅行睇下嗰度有冇波打啊咁樣啊嘛。所以呢個叫趣向啦。如果你中意唱 K 嘅，你去聊，今晚有冇 K 唱啊咁？以前啲人好中意按摩嘅，喂，呢間酒店有冇得按腳㗎咁樣係嘛？咁你揾到有按腳啦。哦，原來你行菩薩道嘅，所以去到阿彌陀佛國土，你咪見到菩薩咯。啱嘛？咁我所講啦，一切眾生去阿彌陀佛國土，咁因為你係能夠發願嘛，去呢個咁殊勝嘅地方，去到阿彌陀佛國土，九品蓮花係嘛，三根普攝，無論你上根又好，中根又好，下根又好，即係大乘又好，小乘又好，人天乘又好，攝你去嗰度，慢慢教導我哋。成就我哋啊！所以你無論咩根器都好啦，你發現去阿彌陀佛國土咧，有咁多諸上善人俱會一處成就。咁我哋能夠行普賢菩薩行嘅時間成就，你更加有智慧啦。所以你見到有普賢菩薩、文殊菩薩，呢普賢菩薩、文殊菩薩唔係釋迦牟尼佛嘅咩？兩個使者啊嘛，幫助釋迦牟尼佛救拔眾生。去到嗰度點解會見到文殊菩薩、普賢菩薩㗎？化身，無量嘅化身俾我哋見到啊嘛！一切佛國土都有菩薩喺度，個個菩薩都去到唔同嘅佛國土示現俾我哋睇啊，係嘛？仲有彌勒菩薩咧，觀自在菩薩、觀世音菩薩啦，即係觀世音菩薩大家都知啦，西方極樂。咁彌勒菩薩又話：佢唔係喺兜率天上面嘅咩？又點解阿彌陀佛國土啊？因為你有呢個佛法，你有呢個大乘行，去到嗰度亦都見到彌勒菩薩喺嗰邊出現。佢喺呢度兜率天上面係化身嚟嘅，明解嘛？因為佢千百萬億化身嘛，一切菩薩。佢喺兜率天上面，我哋講咪人天福報咯。我既然人天福報嘅，我哋就十業力纏縛啫嘛。菩薩就喺度示現救拔我哋啊嘛，所以佢咧就喺上面嗰度咧就出現。將來喺我哋嘅人生經過27億8千萬年之後，就下生人間啦，係嘛？亦都喺菩提樹下覺悟成佛道我哋，呢個係化身嚟嘅。所以釋迦牟尼佛2500年前喺呢個世間出現。其實係化身，1,800億化身釋迦牟尼佛嘛，係嘛？圓滿報身盧舍那佛嘛，不生不滅毗盧遮那佛嘛，係咪？佛有3個身相嘛，法身、報身同埋應化身。所以釋迦牟尼佛係隨着我哋呢個業障眾生喺度應化顯現出生。修行成佛，真正嘅釋迦牟尼佛報身係圓滿莊嚴。真正釋迦牟尼佛佢嘅報身，佢嘅國土係非常之莊嚴，同極樂國土係一樣咁莊嚴嘅。但我哋冇份見到真正釋迦牟尼佛嘅法身係不生不滅，同所有嘅佛係。法身係同一嘅，係啦，咁大家明白到啦嚇。
咁你見到呢啲一一嘅菩薩都係公色相端嚴啦，個個都有32大丈夫相80隨形好，因為佢救拔無量嘅眾生具足，所以咧嚟到佢迎接你，佢迎接得你，即係都係大菩薩啦。你唔係點會迎接你啊？係咪？我哋好希望哇有佛菩薩嚟接我就好咯，咁樣哇手執蓮係咪啊腳踏蓮台手執蓮花啊嚟到迎接我哋去阿彌陀佛國土，幾開心啊，幾殊勝，幾幸福。佢能夠咁樣接得你，即係你係菩薩，唔係點會接得你啊？即係我哋講，你去一個聚會、一個宴會之中啊，或者一個法會之中，你能夠帶上張襟花嘅，你唔係普通人啦，係咪啊？即係一個功德人啦。普通嗰啲我哋去參與嗰啲，咪喺度平時啊咁坐嗰度咯，啱唔啱啊？我哋嗰啲下品下身去到阿彌陀佛覺得下品下身咪隨便坐咯，揾個位坐下咯，係嘛？再差啲嘅冇得入去坐添，喺出邊聽經啦，唔該你，係咪？唔夠福分啊嚇，即係唔敢話大家差，即係唔夠福分，我咪入唔到去咯，係嘛？咁喺出邊聽咯。所以極樂國土咧都有邊地受生㗎，未入到極樂國土㗎，喺一個蓮花胎裏邊咧，喺嗰度咧慢慢咧去淨化我哋嘅業障，先可以入到去極樂國土㗎。咁喺呢度點解行普賢菩薩咁殊勝咁重要咧？就係你係菩薩，所以有咁多菩薩嚟迎接你，圍繞住你。其人自見生蓮花中，蒙佛授記啊！去到嗰度嚟到極樂國土，佛陀就會即係你係一個菩薩，當然係生喺蓮花之中啦，腳踏蓮花啦。佛陀為你授記啊，話難得。邊個為你受記都不及佛陀為你受記，呢個真真正正嘅受記同殊勝，啱唔啱？咁受記係乜嘢啊？受記唔係話你而家成佛喎，係你經過幾多萬億劫之後，救拔幾多個眾生成佛，係嘛？先係成佛喎，只要決定你係一個永不退轉啊，成佛。咁好啦，我哋講我哋去到嗰度，你大口講啊，人天城又去，小城又去，大城又去，有乜分別啊？因為去到嗰度你唔會行差踏錯。我哋而家好啦，我生天啦享福啦，我哋都會行差踏錯，即係我哋都會行差踏錯，天福盡都會下生人間啦，係咪？喺人間遇到咁多污糟惡嘢，都會影響我哋，都會行錯啦。人哋鬧你幾句，你拖下我學佛忍得兩句，忍得兩忍，人哋再鬧多你兩句又頂唔順，又從佢鬧過，又做惡業啦，係咪？去到嗰度唔會嘅，係。就算你嚟到呢個世間度化眾生，你都會成就眾生咁啊！所以呢個咧好重要啊！受記得受記已，經於無數百千萬億那由他劫，普於十方不可說不可說世界，以智慧力隨眾生心而為利益啊！大家所講啦，受記咗之後唔係即刻成佛噶嘛，係咪？就要經過百千萬億數那由他，即無量無量無數咁劫咁長時間啦，喺十方唔同嘅世界啊用你呢個普賢呢個智慧力，有智慧嘅力，救拔幫助無量嘅眾生，呢個先叫菩薩行咯，係咪？所以唔需要擔心。我哋講阿彌陀佛極樂國土就係一個好大嘅保護網。好大嘅歸宿，我哋出去幫助眾生，有乜嘢做得唔好嘅時間，我哋唔使驚，有咁大嘅歸宿，我哋翻嚟呢度即刻翻去阿彌陀佛國土嗰度，又再清洗業障，又再去救過，係咪？所以唔使擔心。有陣時我哋出去做義工，一樣啫嘛。譬如我哋佛教正行喺度，咁大家喺度報名做個義工，出去做完義工，遇到好多困難、好多問題喎，做完咗啦。即係話你救拔眾生完咗啦，翻嚟嘅時間，咪大家坐低喺度開會傾下偈啊，點樣檢討我哋點樣做得唔好咯，係嘛？所以你喺極樂國土，點解要去極樂國土啊？咩都好啦，你去到嘅時間，有諸上善聞區會一處，教我哋點做，檢討我哋做得乜嘢唔好啊，再做好啲，再去救拔眾生，係嘛？就係咁簡單啫嘛，所以佢利益眾生都要利益眾生。不久坐菩提道場，降伏魔君，成等正覺，轉妙法輪。即係咧，經過呢段時間之後咧，你就會
成為呢個菩提道場啦，即係無上正等正覺，降伏魔軍。嗱，留意喎，呢個降伏魔軍喎，唔係打走魔軍，唔係冇魔軍喎。呢個魔軍係邊個㗎？係點樣嚟㗎？係我哋自己嘅魔軍。所以佛陀喺菩提樹下成佛嘅時間咧，好多魔軍咧係喺度傷害佢啊、攻擊佢啊、打佢。但係佢喺個大定之中，魔軍嗰啲箭啊、傷害啊、噴毒氣咧，完全無損嘅。咁樣去降服佢喎，佢唔係同佢打仗啊！留意喎嚇。所以我哋講有陣時我哋講一個沉默係非常之重要。你遇到一啲唔好嘅嘢，人哋鬧你、害你、傷你都好啦，你應該沉默去對待咧，唔係退縮，係降服魔軍，知唔知啊？所以有陣時我哋遇到真係咧難忍能忍，點解可以難忍能忍啊？就係因為你明白到降服魔軍。你唔需要教精佢，唔需要教叻佢。你越話想教精佢、教叻佢，唔話佢唔得嘅時間咧，佢越做多惡業。我哋學佛陀菩提樹下，你就坐喺菩提樹下，人哋話你乜都好啦，你係仍然喺度。你可能我哋未必做到佛陀咁有智慧，係嘛？去能夠百毒不侵，所以我哋有一個好好嘅保護罩啊！邊個啊？阿彌陀佛咯，你咪喺度念下阿彌陀佛咯，係傷害你阿彌陀佛。嗱，記住唔好用個惡心念阿彌陀佛喎，用個慈悲心念阿彌陀佛喎。因為我見到有啲人咧，人哋係啊，我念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嚟，阿彌陀佛佢，阿彌陀佛，咁又唔係咁好啦嘛，係嘛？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哋咧用個慈悲心，咁啊自然咧就會降服呢個魔軍啦嚇。咁啊成等正覺，咁就有呢個無上正等正覺咯。咁既然係咁，你先慢慢度化佢，轉動呢個微妙嘅大法輪，能令佛剎極微塵世界眾生發菩提心，隨其根性教化成熟，乃至盡於未來劫海，廣能利益一切眾生，幫助到無量無數嘅眾生發菩提心。隨其根性喎，留意喎。所以我哋記住一樣嘢咧，係一切眾生我哋冇辦法度到嘅。點解冇辦法度到？因為我哋唔知佢根性。你菩薩唔同，菩薩知佢根性，慢慢度化佢，成就佢，唔係一生度化，唔係你一句半句，唔係一年，唔係一世，唔係一劫，無數劫，跟佢根性去度化佢，咁你就有智慧啦。你就唔煩惱啦。我哋好多時去度人煩惱就係話你要即刻好啊佢咁耐都唔好嘅，咁耐都唔成就，點解仲係業障嚟嘅？咁咪煩惱咯。因為你唔知佢根性，你知佢根性咪得？咁你就知人哋根性，你要知下自己根性，係咪？我嘅根性係點啊？我嘅根性未有智慧去度化到佢啊嘛。菩薩去到呢個世間度眾生都係噶，慢慢度化啊嘛。你睇菩薩地藏菩薩落到去地獄裏邊救眾生，佢唔係一嚿扯你上嚟噶嘛，佢同你一齊受苦，慢慢度你噶嘛，係嘛？好似光目女婆羅門女勸有其母設惑暫信船有不敬，教咗佢啊，睇上轉下頭佢又唔敬啦，係嘛？卒之係業重係嘛？再墮地獄係嘛？又再去頭頭救拔。咁咪要隨其根性咯。咁你明白咗呢個道理，你點會煩惱咧？咪慢慢教咯，係嘛？咁多眾生，最緊要自己唔好煩惱啊嘛。煩惱係佢煩惱啫嘛，係嘛？你明白到就冇煩惱噶啦。你明白到你就會清淨，但係呢個會出現。善男子，彼諸眾生若聞若信此大願王受持讀誦廣為人說，所有功德隨佛世尊如無知者。原來你跟隨住、相信住、跟隨住、宣揚住呢個普賢十大去同人哋分享講解你呢種嘅咁大嘅功德。除咗佛係冇人知，因為佛係一個覺者，即係話唯佛先知。
因為一個覺者先知，我哋唔知。點解佢唔知啊？佢唔係佛咯，佢受業障纏縛咯。如果你覺嘅，你明嘅時間，你覺悟嘅時間咪知咯。所以唯佛先知，你覺就知。即係我而家唔解釋俾大家聽，你唔知。你而家覺咗啦，你就知咯，係嘛？你唔覺嗰陣時又再沉迷咗，又唔知嚇。所以唯佛先知，你覺就知啦。佛即係覺者啊嘛，啱唔啱？咁我咪話佛嘅法身係相通噶嘛，法身一樣啊嘛。即係你同佛嘅係咪一樣啊？咁你覺嘅時間咪知咯，你迷嘅時間咪唔知。所以唯佛先知啊，咁你知。是故汝等聞此願王，莫生疑念，應常諦受啊！所以我哋大家聽見呢個普賢十大行願，唔需要懷疑啊！普賢十願應該諦受，真真正正呢係真諦嚟嘅，去接受。受已能讀，讀已能誦，誦已能持，乃至書寫廣為人說。嗱，講到啦，接受咗讀咯，即係成日記住咯，讀啦嘛，係咪啊？要讀佢出嚟，讀完梗係誦咯，誦啫嘛，誦之後經過自己去分析去睇之後咧，然後再去流露出嚟，係咪？咁好啦，既然流露出嚟，就要行持去做啦。咁啊要書寫啦，將呢個佛法流通出去啦，最好為人哋講解，啱唔啱啊？咁我哋唔係就係講咁簡單咯喎，你能夠講你要做先得噶嘛，即係經過你做嘅時間係流露出嚟咧，所以咧就要話多啲俾身邊嘅人聽，甚至做多啲俾身邊嘅人睇，咁就去度化到身邊嘅人啦。是諸人等於一念中所有行願皆得成就啊！所以如果你哋大家咁做咧，呢十大行願咧，你哋都會成就噶啦。所獲福罪無量無邊，能於煩惱大海中拔濟眾生，令其出離啊！嗱，呢一句亦都要解釋。你能夠做嘅時候喺個煩惱大海中。即係話你喺呢個世間度眾生就喺呢個煩惱海之中噶啦嘛，我咪話過你學佛係咪冇煩惱噶？有啊，眾生都有煩惱啊，所以點啊？能夠拔濟眾生，幫助眾生嘛，令佢哋能夠面對煩惱，解決煩惱，咪出嚟呢個煩惱咯。你唔會俾佢扯住咯，亦都係咪成就咯？皆得往生阿彌陀佛極樂世界，咁咧大家同到呢個阿彌陀佛嘅世界之中，係嘛？一齊去到呢個阿彌陀佛世界嗰度，係啦，咁啊，大家能夠跟住做咧，就非常之殊勝啦。好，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咧就開始講偈語咯喎，嚇，正喎嚇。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多謝大家。